喺上年嘅12月24號嘅平安夜，廣東道嗰度一片歡樂，有好多人參與呢個倒數迎接呢個聖誕節嘅到嚟啊！咁應該好世歡騰，個個都應該快樂先啱。但係點解要定個題目叫做快不快樂呢？係嘛？有冇人因為聖誕呢位聖子耶穌降生而唔快樂嘅呢？呢個就係我哋今日要探討嘅話題。聖誕快不快樂？去到2000年前嘅時候，耶穌降生嘅時候，瑪利亞將佢抱到去聖殿嗰度做獻嬰。喺門口裏邊有一個人西面，佢受聖靈感動，知道咧佢喺臨離世之前咧係會見到呢位彌賽亞救主嘅降生。於是當佢見到瑪利亞抱上嚟，一路行上樓梯抱上嚟嘅時候，佢就受聖靈感動，呢個就係嗰個救主。於是咧佢就埋去喺瑪利亞嗰度接個手上嚟，要抱一抱，好安樂咁樣講：我可以死得啦，因為我真係見到呢個救主降生，可以安然離去。但係跟住佢哋講咗以下一句呢番嘅話：西面給他們祝福，又對孩子嘅母親瑪利亞說：呢個孩子被立，係要叫以色列人中好多人跌倒，又要叫好多人興起，又要作毀謗嘅話柄，叫好多人心裏嘅意念顯露出嚟。你自己嘅心亦都要被刀刺透。喺西面呢番嘅説話裏邊，我哋可以睇到呢個細路仔將來佢長大之後，佢唔簡單，佢可能令到呢個世界或者整個以色列民族翻雲覆雨，會叫好多人跌倒。有啲人咧，甚至乎將佢作作毀謗嘅話柄，即係好唔中意嗰個人啊！甚至乎連瑪利亞咧，將來個心咧都會被刀刺透嘅一樣。但係奇妙嘅，佢又會使到好多人興起。西面究竟憑乜嘢講啲咁樣嘅説話咧？佢嘅認知有幾多咧？佢係咪先知咧？我可以咁講，就係話西面佢對聖經呢個彌賽亞嘅預言好熟悉，好熟悉。冇錯，的而且確，西面所講嘅説話，喺隨住呢個小朋友一路長大，去到30歲出嚟傳道嘅時候，問題就開始出嚟啦。耶穌降生，為當時嘅社會帶嚟咗好多嘅挑戰。原本耶穌唔降生嘅話，佢哋就好地地。但係降生咗之後，一出嚟洗完禮，唔再匿喺呢個拿撒勒呢個小城嘅時候，出到嚟傳道、趕鬼、行神蹟、各式各樣嘅時候，就令到人好多人對佢感到詫異啦。有好多人就圍埋聽佢講嘢，有好多人就同佢劃清界線。點解會咁樣？第一，首先耶穌係行咗神蹟去治病。耶穌對於一啲嘅天生嘅殘障嘅人係行神蹟，使到佢哋好返。例如點解嗰人生來係盲眼嘅？耶穌將佢醫好返。耶穌將當時有時一個好嚴重嘅傳染病麻風病，將佢行神蹟好返。喺當陣時嘅社會係冇 DNA 遺傳呢個概念，亦都係冇細菌嘅概念，冇傳染病呢個概念。細菌嘅傳染係科學去到呢近100幾200年嘅時候，顯微鏡發明咗，然之後見到喺我哋眼睛見唔到裏邊有好多一隻隻嘅嘢。但係呢啲嘢點解會令到我哋會有病？仲要好多科學嘅論證，去拉尾先至發現到，原來搞到我哋咁樣病，嗰啲咩鼠疫、黑死病，原來就係呢啲嘅細菌。喺當陣時2000年前嘅社會係冇呢啲咁嘅概念，所以要解釋呢班人點解與生俱來就會有盲眼、殘障。如果用今日科學解釋，就可能嗰個遺傳 DNA 出咗問題。但喺當陣時嘅社會，一定係佢犯咗罪。
上帝懲罰佢。唔係你點解釋咧？點解嗰人生出嚟好地地，你生出嚟咁多殘障咧？嗱，點解呢個人會有麻風病咧？一定係上帝懲罰佢。所以喺嗰陣時嚟講，對呢個病理嘅理解，就解釋咗一個宗教嘅理由。耶穌出到嚟嘅時候，耶穌都冇咁嘅科學知識，佢就話唔係呢啲行神的醫好翻去，係要喺佢身上顯出上帝嘅榮耀，顯出聖子上帝嘅能力，就係咁簡單。其實你應該接受佢係彌賽亞，問題就解決咗。問題你唔接受佢，佢對個社會嗰個衝擊好大嚇。點解你講就啱咧？我哋嘅睇法係錯咧？呢個好大嘅挑戰。耶穌對女性當時喺個社會地位嘅提升、重視、恢復翻佢嘅地位嘅時候，亦都受到挑戰。當時嗰個患血漏病嘅婦人認為，只要我摸到耶穌件衫個垂子，我個病就好返。耶穌就停低落嚟，邊個摸到我？有能力從我身上出咗去，然之後揾到呢個女人，就將佢嘅地位、將佢嘅病受醫好稱讚。如果唔係，佢會永遠俾人覺得佢係不潔淨嘅人。呢個膏耶穌嘅婦人，佢係犯咗罪，被唾棄。耶穌話呢個人所做嘅事係一個好嘅事，要傳揚開去。女性喺當時嘅社會地位係好卑微，不受重視。但係耶穌嘅出現係對當陣時嘅社會文化帶出好大嘅挑戰，唔係咁樣。其實你只要接受耶穌就係彌賽亞，就係嗰個救主。耶穌所講嘅順服咪解決咯，但係佢哋唔認同。耶穌對於傳統嘅民族觀念嘅一種挑戰，喺當陣時，猶太人認為外邦人係不潔淨嘅，要呢個嘅彌賽亞嘅出現，就係有一個政治同埋軍事嘅任務，就係幫助佢哋推翻羅馬帝國，建立一個屬猶太人嘅國家嘅國度。但係耶穌出咗嚟之後，佢去到外邦人嗰度，格拉森一個地方，一個豬群，嗰度有一個人趕鬼，將啲鬼趕入豬群嗰度。耶穌竟然踏足外邦人嘅生活圈子嗰度。外邦人係不潔淨嘅，我哋猶太人、亞伯拉罕人唔應該同佢一齊，但係耶穌竟然咁樣做。迦百農嘅百夫長，佢個僕人病咗，好希望耶穌係醫佢嘅病，耶穌就去。但係百夫長有羅馬嘅兵丁，係外邦人，猶太人入外邦人嘅屋企係唔合當陣時嘅傳統，亦都會成為話病。耶穌就去佢屋。就要去佢屋企去醫佢嘅僕人。百夫長喺半途攔截，同耶穌講：你到我屋企，我不敢當。大家你唔入得我屋企，只要你喺度講句説話，我個僕人就可以好返。耶穌轉個身嚟，同嗰班跟隨嘅猶太人嘅門徒講：喺以色列人中，我未見到個咁大信心嘅人。佢稱讚百夫長，佢個僕人屋企嘅僕人就喺佢嗰刻。請求耶穌，你講句説話就得啦，嗰個僕人嘅病嘅熱就退咗。所以你睇到耶穌當陣時佢行出嚟嘅時候，佢嘅降生係令到好多猶太人嘅社會人係好唔開心、唔快樂，但係又同時令到另一班人好快樂喎，係咪啊？耶穌喺解釋聖經權威上面嘅挑戰，當陣時。中國嘅造紙術同埋印刷術都未有開發明啦，發明咗都仲要時間傳去西方，係咪啊？喺西方喺絲綢之路上有機會經過中東嘅時候，都先可以傳到去。所以喺當陣時，你要擁有一本聖經係羊皮書卷所寫嘅，儲存一本舊約聖經，可能要成個師班堂先搞得掂，啱唔啱啊？係咪？聖經數量咁少，而家全部係手抄本，而且唔係人人識字。係咪啊？解經嘅權柄去咗邊個度啊？好少數有學問嘅宗教權威者，嗰啲就係文士、法利賽人、祭司、律法師，係咪啊？普羅大眾你哋坐喺度嘅，你哋根本都冇機會睇聖經，俾你睇你都唔識。
俾你識得睇俾你睇你都唔識解。所以企喺台上邊講道嗰個人，佢就掌握咗解釋聖經嘅權威。OK， 佢哋話安息日唔可以醫病，你哋冇得挑戰，你哋敢挑戰佢咩？耶穌出現嘅時候，安息日就醫病，救命看命，哪樣可以就醫病。OK， 仲有耶穌喺登山寶訓裏面講到論愛仇敵，原諒人幾多次？彼得話：我原諒人7次，夠多啦啩？一般人原諒3次一定用，我原諒人7次。耶穌話70個7次，唔好計較，為逼迫你嘅祈禱，要愛你嘅仇敵。喺呢種咁樣嘅對聖經嗰個重新嘅演繹上面嘅時候，好明顯同當時嘅宗教領袖係好大嘅出入。個問題又係啦，如果你接受佢係彌賽亞降生，佢就係嗰個救主，問題咪解決咗咯？但你唔接受，你唔順服佢啊嘛，咁佢個做法同你不嬲嘅做法同你嘅諗法完全唔一樣嘅時候，你就產生咗一種嘅對抗嘅態度喺裏邊。耶穌當時係斥責嗰班嘅權貴，社會上面嘅權貴、法利賽人、文士、律法師、祭司，佢哋呢班人係宗教係呢個嘅聖經嗰個真理嘅持守者，但係耶穌竟然鬧佢哋，竟然鬧佢哋，點解會咁樣？就反而同嗰班嘅社會上面落後、被迫害或者係睇唔起嘅人係輔助佢哋，點解會係咁樣？問題就係耶穌嘅降生究竟係一個真嘅福音？耶穌降生咗之後，簡直係阻頭阻勢，係嘛？所以你話你聖誕快樂，你解釋個快樂係乜嘢嚟嘅咧？係咪？如果好似當陣時嗰個社會咁樣，耶穌嘅降生，我諗相信有啲人快樂，但係亦都有好大批人覺得佢阻頭阻勢，係唔快樂。尼哥底母係猶太公會議員，佢夜訪揾耶穌。去探訪佢，佢就係要問真理係乜嘢？點樣先可以重生？唔通我捐翻入阿媽嘅肚度再生個出嚟咩？係咪？係咪啊？所以耶穌答佢乜嘢叫重生？解釋俾佢聽。尼哥底母嘅態度係乜嘢啊？係喺度追求真理嘅態度，唔係因為。如果講係社會權貴嘅話，尼哥底母都係社會權貴嚟嘅，但係耶穌冇鬧佢咯，係咪？解釋俾佢聽，真理係咩？乜嘢叫重生？聖靈點樣使到呢個人重生？但係耶穌去到聖殿嗰度，見到聖殿門口買賣牛羊嘅人，係聖殿門口買賣牛羊嘅人，佢哋同祭司串通咗，將價格抬高，結果聖殿門口所賣嘅牲畜原本係代表耶穌基督犧牲嗰隻嘅獻祭嘅羔羊，但你竟然喺個聖殿門喺度講價，平啲得唔得啊？搞錯咁貴㗎，咁個小販又要俾人抽傭，係咪啊？咁梗係要落嗰個價㗎啦，咁點啫？係咪？去到聖殿嘅時候，耶穌將嗰個攤檔推冧，祭司聽到出邊好似有人搗亂，衝出嚟，咩事？耶穌指住佢話：你將我呢個禱告殿變成咗賊竇，斥責佢。祭司心目中呢個係咪阻頭阻勢啊？啱唔啱啊？從尼哥底母嘅角度嚟講，耶穌降生、彌賽亞降生，咪福音咯，更加明白上帝嘅道理。祭司嚟講，阻頭阻勢啊！所以一個係追求真理。一個係偽善，偽善嘅人都會行善，但係佢一個虛偽嘅心。我哋今日去睇行善嘅人，淨係睇個 number 鬥多嚟，呢個就善啦，係咪？但係耶穌所睇嘅唔係呢樣嘢，係咪？係睇你個內心係咪清潔，係咪嚟自聖靈嘅感動，係咪？所以偽善嘅人，即使佢捐嘅錢係好多。係嘛？倒落個捐箱度，當當聲響，耶穌都唔稱讚，
反而嗰窮嘅寡婦捐個2個小錢，耶穌就稱讚。好明顯，耶穌係嫌錢啫。錢個價值唔係佢所重視，佢重視捐錢嘅動機，係咪啊？所以所睇嘅嘢價值觀都完全唔同。就係因為咁樣，耶穌基督同呢個世界上面嘅人都格格不入。最拉尾，耶穌就俾人哋捉拿審判，跟住就要被釘死喺十字架上面，係咪啊？呢個就係耶穌嘅3年半最後得出嘅結果，由期待彌賽亞降生轉變為厭棄耶穌。整個過程裏邊，耶穌嘅出現就係要針對住當時嘅社會嘅道德、文化、價值觀、傳統思想，佢嚟將天國嘅福音話俾你聽，唔係咁樣，應該係咁樣先啱。我哋應該虛心接受、順服，應該係咁樣。但係唔喜歡嘅話，就會厭棄呢個人。聖誕呢位聖子耶穌嘅誕生，佢唔會俾你得到快樂，佢只會令你覺得你好麻煩，阻住我發達，就係咁樣。今日睇翻我哋香港，香港已經唔同咗耶穌嘅時代。我哋有法治，有民主，我哋唔會再出現一種嘅希律嗰種嘅暴君，將2歲以下嘅男孩、伯利恆裏嘅男孩殺晒，唔會嘅。我哋有自由，我哋有言論自由，各式各樣，我哋有福利，唔會話啲病咧要等耶穌行神蹟先醫到，係嘛？我哋有醫療，有福利，係嘛？有需要嘅話，政府都會幫助，有衣食豐足。我哋今日嘅社會已經同耶穌時代嘅社係唔同咗。咁耶穌時代嘅問題係咪我哋今日嘅問題我哋就冇咗咧？就要帶出嚟我哋現代嘅社會裏面睇。今日我哋呢個社會係一個資本主義嘅社會，係追求財富、消費主義、物質主義、享樂主義。頭先講咗嗰樣嘢，民主法治嘅嘢冇錯係已經建立咗，但係喺一個資本主義制度追求財富，就會形成咗一種好強烈嘅貧富懸殊。有錢嘅人會享受消費物質同埋享樂，冇錢嘅人嘅追求唔到嘅，想盡辦法，於是就會導致到社會嘅罪案率就會升高，無辜者亦都會越嚟越多，就係今日嘅社會現象。我睇過一篇嘅文章，話一個成熟嘅資本主義社會係會伴隨住高嘅自殺率。你試諗下，高嘅自殺率，因為太壓迫啦，太辛苦啦。呢一個嘅理工大學嘅一個傳訊部嘅主管喺校園裏邊墮樓身亡。我睇過一篇嘅文章，講到自殺同埋社會因素嘅關係。好多時我哋將自殺嘅因素推落係嗰個人因素嘅關係。你咁睇唔開，做得唔開心，咪轉工咯。東家唔打西家，有乜問題呢？但嗰篇文章指出咗一樣嘢，當喺一個資本主義社會一路嘅發展嘅時候，我哋追求一個專才、專家。原來佢越專才嘅話，佢個行頭就越窄，佢離唔開佢自己個行。一離開咗個行之後，佢就乜都唔識。佢焗住喺嗰度，但係呢度又追數，嗰度又要求高，樣樣都佢跌咗落角落頭嗰度。所以點解今日個社會裏面嘅自殺率越嚟越高？香港已經冇日本咁高，但係耶穌話佢嚟係要叫人得生命，並且得的更豐盛。係希望我哋嘅生命更加豐盛，但係我哋今日睇到嘅社會係將人一路推到逼到一個角頭，好似頭不過係一樣，樣樣嘢都話要增值，由幼稚園就已經開始一路推上去，啱唔啱啊？但係耶穌話：我嚟到係要你哋得生命，希望得更豐盛。同呢個世界資本主義要求高質素嗰樣嘢係唔同。耶穌係看顧每隻羊，無論呢隻羊嘅質地好啲，有一個隻羊係質地冇咁好，耶穌基督都一樣看顧。呢個世界係追求財富。啱啱嗰次個六合彩10蚊贏咗9000萬。有好多人都好羨慕，係咪？好羨慕，哇！如果一注獨得就得啦。睇新聞好話，聽講話嗰次去
好似嗰個警員係嘛？佢呢個嘅係發掘嗰個英屍體嗰個其中一個警員咧就中咗呢個獎傳聞啫咁樣，我都唔知係咪真定假。哇！全城都好羨慕佢，哇！你真係賺得多錢。但係聖經話乜嘢？人嘅賺得全世界，卻賠上自己嘅生命又有何益處？你話我唔使中頭獎，我中二獎 OK 㗎啦，我唔使贏得全世界㗎嘛，係咪？可能都會咁樣講係咪？辯駁唔係嗰個問題，係個價值觀問題，係嘛？對於追求財富，聖經嘅角度同埋我哋今日社會角度係都唔同，係嘛？消費主義、物質主義同埋享樂主義。大陸有一個節目裏邊有一個女仔喺台上面咁樣講係嘛？我寧願坐喺寶馬上面喊，都唔寧願坐住部單車喺度笑。呢個女仔喺嗰個電視台嗰度佢叫馬樂我寧願坐喺寶馬度喊，都唔願意騎住部單車喺度笑。去到最拉尾。佢梗係俾網民真係鬧佢七彩啦，係咪？去到最撚尾佢喊住道歉都冇用，呢句説話已經俾人鋪咗落嚟，就反映咗而家中國人好多人嘅價值觀嘅問題，係咪 ？OK， 但係聖經點樣教導？天國就好比一粒重價嘅珠子，係咪？呢個天國好比呢個嘅買賣嘅人，佢揾到呢粒咁好嘅珠子，遇見咗啦，咁重價呢，佢就變賣佢所有一切。去買呢粒珠子，呢粒珠子就係天國，同埋睇到同呢個世界價值觀唔同係咪？啱唔啱啊？係咪？願意為咗天國呢粒咁靚嘅珠子犧牲一切，就係而家嘅人啱啱調轉，我寧願要寶馬法拉利，係嘛？OK， 即係唔要天國，個價值觀唔同，係嘛 ？OK， 同志運動係嘛 ？OK。因為越嚟越多人係企出嚟要撐人權自由 ，OK， 人權同自由係要有道德嘅規範底下規範住人嘅自由，先會得到真正嘅自由。如果唔係，都係被罪所捆綁。聖經咁講，神任憑佢哋放縱可恥嘅情慾，佢哋嘅女人把順性嘅用處變成逆性用處，男人也是如此。棄咗女人順性嘅用處，欲火攻心，彼此貪戀，男和男行可羞恥嘅事，就在自己身上受這妄為當得嘅報應。他們既然故意不認識神，神就任憑佢哋存邪僻嘅心，行那些不合理嘅事。世人要係咁樣嘅話，佢話我中意點就點嘅話，上帝就話：你既然唔聽我嘅道，我就由得你，你中意點就點，由得你哋存一個邪僻嘅心，行嗰啲不合理嘅事情。所以世界嘅潮流同埋聖經嘅教導都係唔同，都係唔同。所以聖誕快樂，呢個聖誕就係聖子上帝誕生，佢係咪真係會令到人快樂呢？係咪真係令到人快樂呢？我睇下上年聖誕節平安夜嘅新聞。今年係99年以嚟最凍嘅平安夜，但仍然來咗大批市民外出慶祝，其中係尖沙咀廣東道有聖誕倒數活動。通常係倒數。呢個聖誕一人有一個祝願。買樓，想結婚。希望有個早日愛巢咯。有多啲朋友，玩具車，世界和平安，主要係希望人人見我都係成真啦。仲有希望CY可以做得更好咯，唔使話香港人真係要上街march或者 protest， 佢先至出嚟向大家交代呢一件事。我希望我嘅媽咪健康啦，因為我其實讀緊 master， 我希望可以順利畢業啦。節日聖地蘭桂坊越夜越熱鬧。
大家都希望有個快樂聖誕。我哋相信嚟緊嘅24號晚都會有呢啲25號朝頭早都會有呢啲新聞，都係一樣嘅啫。上年同今年冇乜太大分別啊嘛，一樣啊嘛。我唔係反對你去倒數或者去參加 party， 費事變咗好似好形式教條主義咁。而係如果你今年平安夜你都係參與呢啲嘅時候，你都要諗一諗，究竟呢個聖子上帝有降生，佢係咪帶俾你呢啲嘅快樂？我唔排除聖子上帝嘅降生可以令到你多部玩具車，都唔排除聖子上帝嘅降生可以令到你碩士係畢業，亦都可能你想有個外巢都應該係咪啊？要係嘛？都可能都會有嘅，即係咪啊？即係我唔知有冇一個直接嘅關係，但係你好多人嘅生日願望同埋佢哋嘅快樂，同耶穌基督嘅降生，我感覺到一個好遠嘅距離。好遠嘅距離，而且慢慢咧已經漸成為一個嘅主流嘅價值觀添。OK， 聖誕快唔快樂？聖子上帝要降生成為人，要降生成為人，佢一定要成為人。佢唔成為人，佢唔可以死。你明唔明白呢樣嘢？佢只要係一個聖子嘅創造主嘅時候，佢見到人類犯罪，佢話：我好愛你，好想幫你哋。有咩辦法可以令到你從罪必死嘅罪裏邊能夠恢復返永恆呢？如果我唔成為人去代你死嘅話，我聖子上帝，我喺神嘅角度，神自己點死呢？佢自有永有嘅創造主，佢自己死唔到噶嘛？啱唔啱啊？但佢要成為人，佢成為咗人嘅時候，佢就犧牲。佢唔係一成為咗人佢就犧牲喎，佢係成為咗人之後，佢融入呢個世界生活嘅時候，呢個世界係唔中意佢嘅，係好憎佢嘅。最初係諗住係好好嘅，但係發覺生活落之後，發覺呢個人係阻頭阻勢，啱唔啱啊？係嘅，所以佢先會死。呢個死反而係應驗咗預言。所以，如果你要真正嘅聖誕快樂，你真係要明白耶穌基督嘅降生，而佢嘅任務係要死、犧牲，而佢嘅死係同你嘅罪同我嘅罪係有直接嘅關係。你要明白呢個道理，先會令到你聖誕快樂。如果呢個聖誕係能夠你滿足你嘅追求財富、消費、物質主義、享樂主義，咁樣呢個聖誕，呢個聖子嘅降生同你嘅快樂係冇關係，只不過嗰種係屬世嘅快樂。嗰種屬世嘅快樂，你會感覺到當完 Merry Christmas 3、2、1啊，跟住之後到到你一個人搭地鐵翻屋企嘅時候，你就會進入一種虛空的虛空。虛空的虛空，日光之下無新事。嗰種嘅快樂係短暫，係一種嘅情緒嘅快樂，唔係真正嘅快樂。可唔可以由呢種咁嘅快樂轉變成為真正嘅聖誕快樂呢？係唔得。左邊同右邊，一個係屬靈，一個係屬世，係中間係無橋梁。一個係永恆，一個係短暫。所以最後，我哋翻去就係西面嘅説話，佢話呢個孩子被立，係要叫以色列中好多人跌倒，好多人興起，要作毀謗嘅話俾人，叫好多人心裏面嘅惡嘅意念顯露出嚟，連你自己嘅心友都會刺透。西面就講出咗世人對聖子上帝降生嘅期望嘅落差，除非我哋肯謙卑聖經耶穌基督嘅教導。如果唔係，我哋都揾唔到真正嘅快樂。希望大家係真係聖誕快樂。